喂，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日咧我就拍一個新節目啦，叫雞啄唔斷，就係一個清談節目嚟嘅，就係咁講嘢，係咁講嘢。咁咧，今次呢個節目咧，其實係有個主題啦，叫做 Off Track 人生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發現我自己畢業出嚟之後咧，就好似 off track 咗，即係已經唔係跟人哋話畢業之後返工，跟住之後就穩定咁樣上升啦。咁喺呢段時間裏面咧，我都發現，原來係有啲新嘅朋友咧，一路都做緊呢啲 off track 嘅東西喎。咁我就好想去請教下佢啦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嘉賓，就係阿成啊。好啦，咁佢係咩人嚟嘅咧？咁你不如介紹下自己先。好，大家好，可以叫阿成啦。咁我而家就主要兩個身份，第一就我係呢間拳館嘅教練同埋創辦人啦。咁啊叫 Carly Hub， 同時間我都係一個傳道人。咁而家我哋喺呢度會有我哋嘅崇拜，有我哋嘅教會，亦都有一個團契，職稱嘅團契咧進行緊咁樣嘅。咁佢係一個拳館教練啦，咁不如講下呢間拳館啦。就係因為我喺畢咗業之後咧，我發現咧得自己一個，咁我就好想揾一啲新嘅團體群體，咁經啲人介紹之下咧，就嚟咗呢度啦。咁不如可唔可以講下你呢個拳館係做啲咩班嘅？呢度就同坊間嘅運動中心好似嘅。咁我哋都係有打拳班啦，主要係泰拳啦。咁同時間有啲 fitness 班，咁啊做啲 functional training， 即係功能性訓練，咁就幫大家練翻啲好少用嘅肌肉啊，練翻啲體能啊，令你日常生活咧更加舒服。咁同時間我哋就唔係淨係操練身體，我哋好想帶出個訊息就係，除咗你嘅身體，你 physical body 需要被訓練之外咧，你個心靈都需要被訓練嘅。你嘅靈性都係因為呢啲訓練咧而提升，所以我哋啲課程咧當中亦都會有啲內容，有啲環節會講下少少信息啊，有啲特別係有啲信仰嘅價值觀，好想傳遞俾啲同學嘅。因為咧我自己就原本其實係諗住，即係可能一個禮拜嚟一兩日，一兩日去玩下咁樣啦。跟住你就話，咁不如你日日都嚟啦咁樣。係。咁我就發現幾有趣嘅，即係每一日個 content 同埋每一日識到嘅人咧，都幾得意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知道，即係聽佢哋講啦，你原本就唔係打拳出身嘅，咁但係點解會無端端開咗個拳館咧？咁我細細個都好中意做運動，同時間我喺教會成長啦，咁啊，亦都喺教會做同工、做福音幹事，之後讀神學。受裝備，畢業之後咧就做傳道人，咁其實都好 on track 嘅，咁啊亦都打算翻去我以成長嘅教會度做傳道人，咁啊但係咧我之前嘅神學院老師挑戰我，就佢覺得如果我想即係應該去見識下個世界，應該去挑戰下自己，趁後生，唔好淨係喺同一個地方。或者係即係淨係跟人哋想你做嘅嘢，咁我就都好想接受呢個挑戰，就去咗另一間機構做傳道人，都係做傳道人嘅。不過就喺嗰度就見識多好多嘢，一啲我未搞過嘅活動啦。因為嗰時我喺一間大機構啦 YMCA 度做啦，咁啊見識好多唔同嘅嘢。咁我覺得原來都好多可能性嘅，甚至咧我見證到即係上帝做佢嘅事咧，唔一定係喺我哋所謂認知嘅教會舊有嘅 setting 啦，好多新嘅嘢可以發生。再加上疫情啦、社運啦，都好影響成個大氣候。唔同人去諗信仰已經好唔同啦。咁我覺得應該要有啲轉變嘅，所以就開始諗啲新嘅事工去做咯。特別係想接觸同服侍多啲年青人啦。咁啊所以呢一開頭咧，我就唔係開拳館先嘅。我就開咗間自修室先嘅，咁啊嗰陣時想服侍一班後生仔冇地方溫書，因為疫情咧閂咗好多地方，即係圖書館啊、學校啊，甚至好多自修室啊都一定要閂門。我哋就整咗個 so-called 共享空間，就喺個灰色地帶度歡迎嗰啲即係因為限聚令唔能夠去溫書嘅人。咁
咁就係嚟我哋個空間温書。咁慢慢我覺得好有意思呢個活動，呢個空間，但係就爭啲嘢唔夠。咁我覺得就係爭啲互動啦，因為你去自修室温書都係想温書啫，未必可以傾到偈，講到太深入嘅分享。咁但係運動就唔同啦，好多時候我哋踢完波啊、打完波啊之後傾偈嘅時間都好多嘅。咁我就好想即係開一個運動中心。嗰陣時本身個 set up 諗住温完書就做運動，或者做完運動先去温書，即係兩間並行嘅。但係就因為即係小弟冇乜生意嘅經驗啦，就營運唔到啊自修室嗰邊，所以就執咗嗰邊，就專心搞 Tally Hub 咁樣咯。即係佢係接住落去搞嘅。係啊 ，overlap 咗一段時間，有半年到係兩間嘢都同時存在，但係就分身不下咯嗰陣時。但係即係自修室其實已經接咗啦，而家接咗㗎啦。係啦，但係點解要繼續開呢一個運動中心咧？即係都已經好挫敗啦，咁點解要繼續開？因為其實自修室執嘅原因係我哋即係真係當一個 business 生意去做啦，我哋收錢啦，但我哋收好平嘅，所以就圍唔到數啊。咁不過呢，嚟嘅人都幾多㗎，我統計過係成嗰一年呢，就幾乎有人次嚟講有5000幾人次嚟咗温書。我哋嗰度唔係好大，1000零尺。咁所以其實差唔多嗰陣高峰期呢，係每日都20零30人嚟嘅，咁係好多人，你都接觸咗好多人。咁所以我覺得係有意義，只不過我撈唔掂啫，係啊。咁所以就覺得有盼望嘅。同時間講起做運動，我自己都好有 passion 啦。我加埋疫情時候呢，我自己都拍咗啲片去教人做運動啦。都帶咗啲班係唔收錢，免費教人做運動，都好有反應。咁所以我就覺得都可以試下喎，可以挑戰下自己喎。咁再加上一個個人嘅原因啦，就係嗰陣時我失戀，就覺得其實都最挫敗嘅事情都面對過啦。咁其實冇嘢可以再失敗啦。咁就算開唔成、執笠、破產，都唔係一件大事啦，所以就即係冒險咁樣去做咯。但係呢個我想搞清翻先，即係咧，你呢一個運動中心同埋自修中心係已經辭咗工去做，定係咧as一個 YMCA 嘅職員嘅身份去搞呢樣嘢，跟住搞緊下發現，咦，我想自己再開一間新嘅中心，所以就自己出咗嚟。嗰陣時就自修室係做緊 YMCA 嘅時候開嘅，咁係 YMCA 嘅 program 嚟。唔係㗎，係自己嘅，自己嘅，係啊，真係想開個 centre 去接觸人咁樣。咁係之後做運動中心，我就覺得如果一係唔做，一做咧，因為我哋租嘅單位又會大啲啦，買嘅器材又多啲啦，投資又多啲啦，我係要借銀行幾十萬去開嘅。咁所以就我會諗一係做就要全心做，咁一係唔好做，咁所以就辭職去做咯嗰陣時。咁其實咧，我係預咗，即係我就預備咗一個小嘅活動嘅。咁就係我都想了解一下咧，即係 visualize 一下大家 step out of 呢個 comfort zone 啦。即係你就話，哇，我乜嘢都唔理啦，我就劈炮唔撈，跟住問銀行借幾廿萬去開呢一個運動中心，其實都幾大壓力㗎嘛。係㗎。咁嗰個係乜嘢嘅動力令到佢要咁樣做咧？我就唔想用呢個言語去表達。OK。係啦，咁我就自己影咗咧，即係之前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就自己影咗可能20幾張相出嚟啦，揀咗出嚟。咁我又想你揀一揀，即係大家呢幾張相咧都有唔同 style 嘅。咁你就可以揀一揀，究竟你想，即係你嗰陣時個狀態大概係乜嘢？即係有啲咩令到你哇呢一刻呢個 moment 我就要咁樣做啦。OK， 係，咁我就揀呢一張嘅。係啊，好，你揀呢個樹嘅呢一張。係啦，咁咧我覺得就當其時我做呢樣嘢，我媽都問我係咪黐咗線嘅。因為我 YMCA 做嗰份工係幾穩定㗎，收入都好好嘅，因為佢跟社工跳 con 嘅。
咁其實都幾個人工喎。係啊 OK 㗎，福利又好啦，又準時收工啦，返5日啫咁樣。咁亦都好有晉升機會嘅，但係我覺得滿足唔到我，唔知點解。我覺得心裏邊仍然覺得上帝呼召我唔係做呢啲嘢咯，我係去前線。咁我覺得我揀呢幅相就係嗰陣時係有啲孤單嘅，即係要做呢件事呢。就算我曾經試過說服過啲人一齊做嘅，但係都唔係好成功，因為都好合理嘅。即係一嚟你又唔係打拳出身，你又就唔係好多 network， 又即係未做過，咁點解你會覺得自己可以租個1000幾尺嘅單位，每日要交租要圍到皮呢？咁樣？咁嗰陣時好孤單啊，但係我又唔知哪來的即係安全感，係覺得就算一個人，就算冇人認同，或者係暫時唔係真係好多學生都仍然願意嘗試咧。咁我覺得就係即係上帝，即係我信仰裏邊，上帝係陪我一齊嘅，係啊，佢會引領我、帶我、同我一齊行，所以就算自己一個都好自在咯。我就睇幅相就覺得呢棵樹好自在，即係就算得佢自己一個人，即係就算得自己一棵都生得好好咯。係啊，就好有安全感啊！呢棵樹咁咯。啱啱你都話咧，即係你開呢個拳館咧，其實因為你本身唔係打拳出身嘅嘛。係啊。咁你係之後先學啦。係，冇錯。咁點解係用打拳呢樣嘢咧？即係唔用其他嘅方向咧？因為你本身你都冇呢個 network 啊，又唔識人啊。即係好似我羽毛球咁，我係識打啦，但係我都唔夠膽開球會，因為我覺得仲有大班人叻過我啦，即係個責任好大嘅喎，你要教好一啲小朋友，你自己好似又唔係好叻咁樣。係，嗰陣時其實最主要就係無知咯，因為我就係唔知原來要咁樣嘅，即係嗰陣時係原來其他人開拳館咧就要有啲 network， 有啲協會你入咗去。跟住同啲師傅已經係即係而家教咗好耐嘅師傅啊，有啲協會啊，你已經打好晒關係，跟住你再開咧，咁先係合法途徑嘅，即係 so call 完全唔知，我就去開咪開咯咁樣，即係又唔使攞牌嘅，即係冇牌噶嘛香港，即係開拳館。咁嗰陣時就係無知咯，但係無知又令我可以有殺出一條血路係嘛？係咯，同埋嗰陣時點解係拳擊咧？就因為我學拳咧，就係頭先有提及過，即係我失戀啦。咁嗰陣時就去咗間拳館打拳，咁啊開頭都冇乜懷疑，就自己學，覺得好發泄啊呢項運動。咁打打下，我觀察到咧嚟嘅師兄弟啊、師兄姐妹啊，都係唔同嘅人啊。即係五湖四海，乜人都有啲公仔嘅人啊，有啲係即係後生女啊，有啲係大媽，咩人都有。咁啊嚟到之後打完拳咧，佢哋都好釋放、好開心、好喜樂咁走。咁我覺得呢個應該係教會有嘅樣式啦。所以我覺得即係 why not 兩樣可以 blend 埋一齊，可能會有個得意嘅效果。同時間我會想像到，即係如果你即係我之前話做自修室都係想吸引啲年輕人。同啲年輕人講，喂一齊翻教會一查經啦，講耶穌啊，咁佢就未必會好吸引啦。但係你話喂一齊打拳啦，有冇試過我教你啊？咁可能令佢有興趣嘅機會大好多。咁而的而且確而家個現象都係咁樣，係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拳館或者拳擊呢個運動都係好嘅工具咯。但係即係我喺度可能個零兩個月啦，就1至5朝頭早都嚟。係啊。但係即係你又唔係真係好 hard sell 喎，即係你唔會一路打拳就喺度講一句金句咁樣。冇錯，如果係咁應該冇人㗎啦。即係我覺得做即係運動事工或者康體事工都好多年歷史㗎啦。咁我諗得出個前人經驗啊，結論就係咧，你要做嗰項運動咧，你唔可以當淨係一個即係利用嘅工具啊，唔好借運動過橋咯。你要做就認真做。點樣為之認真做咧？即係你唔好即係當，因為我以前啦參與過一啲運動事工係打籃球，即係打下嘅啫 hea 玩嘅啫，即係純粹俾個波你。個重點其實係後面。係啦，後邊就係講耶穌，講半個鐘，
打半個鐘啫咁樣。咁我覺得咁樣就好似欺騙咗人感情，同時間唔係應該咁樣做嘅，應該係你都擁抱呢項運動，然後你覺得呢項運動係可以幫到佢嘅身體轉化，然後你再同佢講下一個訊息就係你嘅心靈都需要同樣被轉化咯。係啊，咁嘅進路嘅話，你就要認真看待個運動。咁你而家都好成功啦，算唔算咧？你會唔會話自己係一個成功嘅生意？係啊，其實我會覺得我終點達到㗎啦。係，即係有啲人問我有咩目標啊？嚟緊下一步啊，我話冇㗎啦，冇完啊，㗎啦。係啊，繼續咁樣得㗎啦。即係我會覺得而家好滿足㗎啦。係，即係我冇想象過有呢個光景，因為我經歷過最慘嘅。which is 係啱啱開嘅時候咧，係即係我21年中開卡利盒啦，開血館啦，跟住年尾就執埋自修室啦，咁諗住專心做啦，跟住一專心做咧就第5波，最嚴重嘅時候要閂門，即係乜都冇得做，所以嗰陣時係好迷失㗎。就會覺得我係咪諗錯咗啊？個方向係咪上帝唔祝福啊？係咪我冇呢個能力冇資格做啊？即係好多質疑自己啊！因為我又要交租，又要生存，又要還債，嗰陣時借錢喎。咁好迷失嘅時候，就會諗好多呢啲問題咯。所以而家回想起嗰陣時咁慘，咁真正孤單，到而家其實好多人參與緊啊，好多同事啊，好多資源啊，咁而家已經係好滿足啦。咁我只係覺得我而家呢個階段想幫人哋成功咯，即係有啲人想做類似嘅事工，我去協助佢啊，去一齊做嘢啊，咁樣咯，即係咯。咁我見你咧都帶咗呢個牌啦，其實咧每一次嚟到都會好顯眼咁擺喺個雪櫃。係咪雪櫃？算係啊，係啦，咁其實都好見到嘅。咁我一開始以為你就係整呢個拳館，所以就整咗個咁嘅牌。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呢個歷史咧？呢個牌就係最開初開自修室嘅時候已經買呢個牌啦。其實 Kali 就係嗰陣時諗到嘅字啦，諗住係開個自修室，亦都用個自修室嚟開間教會嘅。所以叫 Kali Church 嘅，本身有一個即係一嚿嘢，係有個 IG 添㗎，係咩？但係仲有冇營運緊？而家係執咗，冇執，但係冇活躍咯。OK， 咁即係 Kali Space 啊 ，Kali Church 啊，諗住係個 Kali 系列咁樣，諗到好大嘅，有個 brand 咁樣，有個 serious。嗰陣時真係諗好大，想開個教會啊，有咩？但係嗰陣時嘅諗法係太簡單，亦都好舊啊個諗法。咩意思咧？就係會諗我教會應該要啲咩咧？要崇拜啊，咩程序啊，要有主日學啊，要開小組啊、團契啊，好多嘢。但係一個人都冇噶，即係你冇人，你唔需要制度啦，同埋即係冇人，你講咩嘢嗰啲計劃咧？咁所以有段時間係好幻想式咁樣做自己事工咯。咁我呢塊牌又提醒我。即係唔好咁幼稚，或者係唔好諗嘢咁簡單咯。即係你要唔好咁離地咯。其實簡單講，即係你要實際啲去睇現況。其實亦都係 Kali 嘅轉變，就係變得越嚟越貼地。我覺得係，即係好多時候我哋講，我哋喺教會生活都係太離地，太多自己覺得啱嘅想法，但係去到推咗出嚟，推咗去社區，推咗去身邊嘅人。就唔 work 㗎啦，即係譬如我哋話關心佢，你狀態好唔好啊？你好想關心人啫，唔代表人哋想俾你關心㗎嘛。你喜唔喜樂啊？平唔平安啊？人哋都唔知咩叫喜樂平安，即係你嗰啲 term 其實根本佢都唔係講緊嗰啲 term，即係你要落地就要用翻佢哋嘅 language，去翻佢哋嘅生活。咁而家我哋就好落地啦，落埋地面地鋪咁樣，亦都接觸好多社區人士，同佢哋一齊生活。同佢哋一齊分享，用翻佢哋嘅語言去講我哋嘅信息，就呢塊牌亦都係咯，
有咁嘅提醒，亦都見證住呢個轉變咁咯。咁啱啱你都講過，有一段時間你係自己一個人係啊，搞呢樣嘢，其實都有啲孤單啊，有啲辛苦啦。咁 kind of like 我而家搞呢個 YouTube 啊，咁其實我搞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係一嚟就自肥啦，即係佢想去探索下其他東西啦。二嚟咧就係因為 as 一個體育老師，都好想拍多啲運動 related 嘅 content 俾啲學生。咁啱啱起步嘅啫，即係你見可能唔係條片都好多人睇啊，或者係subscribe 嘅人唔係好多啊。咁我應該就係喺你嗰個低谷嘅時間，但係又冇咁低谷，因為我又冇負債啊，又冇其他嘢。咁其實係已經好咗好多噶啦。咁但係同時間你會唔會有啲咩一個前人嘅advice 或者係一啲前人嘅諗法可以分享咧？對，我諗係你要即係嗰陣時，我雖然都幾一個人嘅，但係都有啲關鍵嘅前輩有陪住我行嘅，即係其中一個盧牧師啦，咁啊張敬牧師啦，我神學院老師啦，咁啊佢哋都俾好多意見同支持我嘅，咁要去 ask for 咯，即係佢哋未必好得閒全時間睇住你幾時有需要做俾你噶嘛，但係你肯同佢分享，佢就會有回應咯。呢個第一啦，第二就係要好清楚自己可以做啲乜咯。咩意思呢？就係你要好清楚自己做緊啲咩係啱嘅，然後堅持落去咯。因為我成日覺得最難嗰 part 就係唔好俾其他嘢影響。最難嗰 part 就係人哋好成功，透過啲乜乜乜好成功，透過啲宣傳好成功，透過減價好成功，透過揾啲 KOL 嚟宣傳好成功。但係呢啲係咪你想做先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唔好俾佢影響。係啊，即係你要能夠去蕪存菁咯。經常有啲時間俾自己 meditate，然後諗我係咪做緊一啲我覺得有價值，然後我值得堅持嘅事。係啊，可能你就係我嘅呢個前輩咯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好好嘅位就係你都好 supportive 咯。係㗎。即係即使我話不如我哋整個節目咁樣傾下偈。呢個 pod 你話我好中意傾偈嘛？係啊。跟住我自己都唔知自己係中意講嘢嘅，但係係啊，你好中意講嘢。真係咩？但係即係你就話咁不如你搞一個即係傾偈嘅節目咯。跟住你連呢個地方都借埋出嚟，俾我哋去用。其實係你就係我嘅呢個前輩咯。希望可以，希望係。咁因為我覺得即係如果係爭呢啲咧就好可惜咯。即係爭呢啲嘅話做唔到就好可惜。咁 why not 我 open， 同埋呢度都係你唔做嘢都係咁，都係擺度嘅啫嘛。咁 why not share 出嚟咯？係啊，所以我哋都有同時間有個 hidden 嘅支線，就係我想幫助一啲有諗法想做啲事工嘅人，開辦一啲嘢咯。譬如我哋有個 coffee corner 啦，都熬咗好耐啊，一路想用咖啡去服侍啊。咁而家就好似有啲眉目啦，咁樣有少少嘢做緊咁樣。咁亦都嚟緊有個畫畫嘅，做藝術嘅，我哋好想幫佢啊咁咯。咁係咯，仲諗緊，即係睇下有邊度有需要，我哋就可以幫到手嘅話，就好願意、好樂意去做。係啦，咁咧最後咧就有個環節㗎啦。咁咧其實我就叫你預備咗2個物件啊嘛。係啊。咁一個物件咧就係講下你嘅歷史啊，或者對你嘅意義，咁就係呢個牌啦。係。咁另外一個物件咧就係好似你想講，我都好想透過呢個節目咧，即係好似好 random 咁樣，即係同路都係 off track 嘅人，係由呢個咧去祝福下一個人嘅。咁所以咧我就叫你預備另外一個物件去祝福嗰個人啦。冇錯。咁咧不過咧，因為今次係第一次。係，咁就冇人有物件俾我祝福你，咁所以我就自己預備咗一個小禮物。呢個禮物係非常之特別嘅。OK，哇！咁咧俾大家睇下，呢個真 box 喎。係
係啦，呢個就喺南非嘅時候咧買嘅一條底褲。咩料你啊？可以開出嚟睇下咯。呢個係咩碼我原本諗住買 S 碼嘅， ？S 碼就或者大碼啦。 OK。係啦，咁咧，大象係幾大象 fit 嘅個 image。但係咧其實係有寓意嘅喎，大係咩象。因為咧我之前做呢個動物義工啦，咁就去每一朝頭早咧就會同呢個大象去散步。 OK。其實咧佢就有一種我行我素嘅 feel 啦，即係佢就我想喺度食嘢，咁你就唔好騷擾我。 OK。但係同時間咧，佢又會聽人講。OK。即係咧，佢啲人叫佢喂翻屋企啦，咁佢就會翻屋企。哦，幾好咁其實係幾特別嘅一隻動物，係一種動物啦。咁我發現，咁我就將呢個禮物送俾你啦。好多謝，係多謝。大象 boxer。 boxer brief。 OK。係啊。咁你又分享下你嘅禮物？好啊！我呢個呢就係我嘅橡筋帶啦。咁就係最開頭我已經係諗到啲產品，諗住心頭好大，要整啲產品賣，幫補家計。咁就整咗，但係呢嗰陣時就唔係好送到出去嘅，因為冇乜人買，亦都冇乜人識用啊。咁啊滯留咗好多貨。不過呢，後期我堅持多啲推廣啊，叫大家多啲用橡筋帶啊，就而家賣晒啦，賣咗2 lock 咁啊。咁啊，我覺得橡筋帶好處就係周圍都可以用咯。隨時都去做運動，係啊，咁我覺得好似我想推廣嘅理念就係唔好被時間、地方去限制你，能夠令自己更加健康，無論係身心靈都係咁咯。好多謝你今日嚟分享，好，又借出呢個地方。咁如果大家咧平時得閒嘅話，又喺呢個九龍區咧出現咧，都可以嚟呢度玩下嘅。係啊，因為咧朝頭早其實好癲喎，即係你會發現咧有啲住元朗啊、住屯門嘅人咧係會朝頭早7點半喺度出現啊。即係我住附近啦，我可以行路過嚟，我都覺得好辛苦。係啊，但係就係咁癲咯。係啦，咁啊再一次多謝，咁啊真係就係第一集啦。好。